你要快咯，即係你唔好咧嗰個嗱，譬如我同一樣都係整濕啲，咁如果你咁佢就一路好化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如果咧你呢度第一呢好多水嘅，一路係咁流落嚟，即係表示好多水。咁如果真係太多咧，你就印一印佢啦，跟住再攞一攞，咁就唔好就攞翻喺呢啲側邊嗰啲，咁就會因為佢係揩住，所以乾身啲。咁你咧就快啲嘅話，佢就唔會化。其實係嘛？即係每一笪咁，如果你同嗱有啲咧一整落去化開嚟，我都唔識點搞。OK 啊，冇問題啊。你咁樣佢就化得好大笪㗎。但如果你咁就好似係嘛？點解畫到水咧？又會濕，但係又唔會化到成條都係。就咁呢啲就係啦，一畫落去咧，佢就化晒開嚟，都唔知點搞。所以我就嗱，呢啲化咗唔係問題，你最快化到成張畫都係啫。但係你第一你都唔夠詢問啦，係咪？咁咪借住佢俾咗啲，其實你當佢俾咗啲 hint 你㗎，你都要詢翻去咯。咁係咪自然啲啊？明顯啲，係嘛？你唔驚佢笪咗一笪喎，你咪同佢詢翻佢咯，或者你直頭喺呢度整啲植物俾佢又得。呢啲就係咯，先係化開嚟啦，我就點咗佢咯。係啦，整啲植物又得，咁你自己再去詢一詢佢又得嚇。咁呢個就有全部都係太灰啦，咁你揾啲深啲嘅顏色喺側邊嗰度，同佢有深有淺咁樣咯。因為佢係遠景，咁你又唔好太多啦。太多嘅時候咧，又變咗遠近不分。因為如果遠景嘅話，通常嗰啲詢問又不至於咁清楚噶嘛。所以呢度深啲啦，呢啲都淺少少。咁你嫌佢一笪嘅，咁你其實你畫一條線落去就已經破咗噶啦，已經。有時我驚佢，因為遠啊嘛，我睇唔到咁多紋喎，所以我又唔敢畫咁多。你疏疏地咁加咧，唔會太過影響嘅。你加幾筆之後又望一望佢，加幾筆之後又望一望佢，咁樣咯。支筆可能我洗得唔乾淨，但係整出嚟咧就好淡嘅喎。但係乾咗之後咧就變咗呢啲色。我諗住佢灰灰地，唔知。但係乾咗之後都係黃地。
硬淨咗啲石頭。立體咗。係啊。係染色嘅時候咧，唔夠水分。係啊，因為一濕咧，我又驚佢化喎。好似啲嗱一濕我就驚佢化出嚟。你唔好驚，你嘅發覺咧，你一濕嘅時候，你大不了你揸定張 tissue 即刻壓落去咯，係嘛？如果唔係你咧，永遠都掌握唔到嗰個濕個程度可以去到邊啊！所以我就話咧，支嗰支筆嘅濕度咧，啲色咧好緊要。要交代啊，因為呢度係滑噶嘛，咁你要交代翻佢係有條裂縫喺度喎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我點解無啦啦明明係滑嘅，突然間會走咗嚿嘢係出嚟咧咁？咁一樣啦，仲深色嘅啲喺呢啲交叉位嗰度。遠山嗰度咧少少就得啦嚇，唔使足夠啦呢度。好似係，好似唔係咁得啦。咁都 OK 啦，其實不過係真係太乾。